可能有啲朋友睇咗我第二集咧，就唔係好明白，或者可能會好懷疑點解我會強調有神明咧咁樣。因為從我個經驗嚟咁講法，就係唔到你唔相信有神明咁樣。如果係話對六牛占已經有研究嘅朋友，有睇過野學老人嘅《增山卜易》呢啲咁嘅經典著作咧，就會知道野學老人咧，佢行走江湖40幾年，係公認嘅大師。佢亦都係有講神明嗰啲卦象嗰啲靈準到咧，佢話有時係神明開口毛骨悚然。咁呢啲咧，我第日就白紙黑字影出嚟俾大家見到。咁信唔信就悉隨尊便啦。咁樣嗱，而家我個人嘅經驗咧，就係話嗰啲卦象我未去叩請呂祖先師開示之前咧，哇！我已經對嗰啲卦象即係好似野學老人一樣咁嘅感受毛骨悚然啦嚇。咁所以我就知道咁樣嘅情形，我自己就整咗個金句叫做神明常伴我身邊就唔係話舉頭三尺有神明，係神明常伴我身邊。咁樣所以咧，我就睇咗野學老人亦都係有咁嘅身同感受之後咧，就知道真係唔到你唔相信有神明。咁樣後來去扶乩之後咧，更加即係使到自己呢個係堅信啦。嗱，咁樣為咗嗰啲朋友，有啲朋友係唔相信有神明嗰啲咧咁樣咧，我而家咧就喺呢個第3集咧，我就俾大家欣賞下呂祖先師賜我嘅和詩。我就寫咗首詩，即係舊年我去扶乩嗰陣時候，去寫咗首詩。咁我就因為呂祖先師咧，每一次俾我啲乩文咧，都係好user friendly， 好友善啊，好友善。對我嘅問題解答得好清楚，亦都好友善，就次次都係鼓勵叫我繼續去發揚呢個即係研究呢個易卜咁我更加開心得到佢個勉勵。咁樣佢嗰個言辭懇切，好友善，所以我咁既然係咁樣，就即係膽粗粗就寫咗首詩。咁我話喂呂祖先師，你可唔可以賜和我一首啊？咁樣我當時我都係抱持呢個半信半疑嘅態度嘅啫但係結果真係呂祖先師肯賜我。嗱，呢首就係呂祖先師賜和俾我噶啦。咁我另外一度咧，呢個就係原裝嘅乩文。咁樣我一陣咧，我會再將佢嗰個詩演繹出嚟嘅。嗱，而家我咧就俾大家睇下啦，睇唔睇到啊？本仙以上師和君本來之師矣。嗱，白紙黑字，冇花冇假啦係呂洞賓神仙係賜和我一首詩。咁我嗰首詩係點講咧？同埋呂祖先師就知道點樣咧？嗱，我喺呢度咧就俾大家睇下啦。我寫咗出嚟。呢就係我寫嘅打油詩。我話叩謝呂祖先師，黃粱一夢變新天，度化凡夫億萬千。叩謝先機頻啟發，明還未悟智離堅就我即係多謝呂祖先師次次係咁樣勉勵我。咁當然係好開心啦，係咪？從我哋咁嘅凡人角度，咁特別我係無師自通嘅。嗱，呢個就係呂祖先師嘅賜嘅和詩佢點講咧？亦有占之驗不驗，都因果事牽連。故知三聖傳妙道，故云善醫亦不占。本仙以上師和君本來之師矣。呢啲大家就可以自己慢慢去研究。將來我一路咁講深入去嗰陣時候咧，我會再去講呢度嘅呢啲嘅問題。霎時間咧就我唔想宣示得太深入，因為點解我個目的咧
就係想推廣呢個譯 book，俾嗰啲人係無師自通學，因為我係無師自通，希望嗰啲人咧有興趣啲，亦都係無師自通享受呢個譯 book 嘅樂趣，從而得到趨吉避凶啊！亦都係呢個係發揚呢個譯 book 嘅精神嗱，呢個就係呂祖先師嘅詩啊！所以如果你唔相信神仙嘅，咁仲有冇講？冇得講㗎呢個係嘛？如果你有相信神仙嘅，咁樣係喎，有首和詩喎，白紙黑字喎，咁樣就嗰個信唔信就唔到你唔相信啦。好啦，咁樣呢度咧，我而家要想同大家分享係咩咧？喺第2集嗰陣時候咧。我咪話有一個讀者好滿意啊！佢話佢同佢阿媽去沾賽馬，同埋佢又沾呢個足球都好靈驗咁樣。嗱呢個咧就係佢喺8月27號嗰陣時俾我嘅一封信嚇。嗱，我就定鏡，我就唔去讀啦，你哋就自己慢慢睇啦。OK。嗱，呢個係第2段嚇，呢個係第3段嚇。咁樣佢咧就要想同我買呢幾本書。當時我唔敢點樣同佢講咧，我就驚佢以為我即係向佢推銷書嚇，咁樣就另外一個問題咧，我唔能夠講得太多，就驚佢認為我係呢個係自我作大嚇。呢個咧就係佢講噶啦。大家睇見㗎嗱，我並不覺得老師是自大或在賣書，佢話相反，我希望老師可以多出幾本書，讓我可以多參考掛例。你的系統非常適合我這些底不厚，每天要上班下班才有時間研習的人。其實我已經寫咗10幾本書，就暫時仲未放出嚟啫，未安排出版。即係好似而家佢要呢啲咁掛例書，我有嘅嚇，我已經準備咗嘅，就暫時就未出版。咁樣所以咧嗱，呢個咧就係嗰個先生佢點解要同我買多幾本書咧？咁樣點解要多買兩本書咧？因為佢講嗰個呢度啊，我呢一個 point 好重要，我攞出嚟同大家分享啊嗱。上一次咧，因為佢買唔到書。揾嚟你買唔到，咁佢又叫我同我聯絡，我話咁樣啦，你嚟彩虹村地鐵站啦，你知道一般嘅作家自己都係會有少量留嚟送俾親戚朋友咁樣嘅，咁我話你既然揾嚟個書店揾唔到咧，你嚟呢個彩虹村啦，我約一個時間，咁我帶幾本賣俾你啦咁樣嚇，咁你睇下佢話佢睇我呢本書啊，幾乎睇到爛啊！翻到爛啊！幾乎呢度佢講嘅，你很快翻到爛啊！所以咧，佢再同我買多2本啊，做後備。所以呢個朋友，所以人哋嘅成功咧，唔係話係偶然㗎。咁佢而家咧講到明啊，自學書再買多2本，咁佢亦都係咁。既然佢咁客氣咧，我亦都提議佢啊。我話咁樣，如果你唔介意，咪買多我嗰幾本嚟參考下咯。咁樣，我話驚佢以為我向佢推銷，收尾佢都係冇咁樣誤會。好啦，頭先我第2集嗰陣時咪講話，響書展7月24號嗰陣時候，有一位搞文王卦嘅行家，咁樣佢好耐心喺度聽，咁我亦都係講俾佢聽，我話咁樣提議買3本，佢亦都係買齊我5本嚇。咁樣另外一個大陸嘅讀者咧，就係佢亦都係好欣賞我啲書，買齊5本。佢驚我唔信，佢託朋友喺香港買咗帶俾佢，
驚我唔信俾佢，佢然後咧就買咗5本書之後咧，每一本書影咗，而係再 send 掟俾我，證明即係佢真係買足我5本書，所以我當然好開心啦嚇！有人哋咁樣賞識自己嗰啲嘅，欣賞自己啲作品啦嚇。咁樣所以咧就係話我唔係話喺呢度空口講白話，我純粹係同發揚光大，希望嗰啲有緣人咧真正有興趣學呢個綠牛尖，可以自己趨吉避凶。特別嗰啲 OL 姐姐咁樣，你睇運程書冇問題，但運程書佢唔會同你有溝通噶嘛，佢冇互動噶嘛嚇。咁樣如果你識咗呢樣咁樣，即係好似話男朋友啊咩啲咁樣，你識咗你睇個細牛應牛。大家嗰個情況係點樣？急唔急啊？或者係咪可唔可靠啊？嗰個人有冇心啊？一睇就睇到，呃唔到你，呃到我哋凡人，但係呃唔到神明噶嘛嚇。咁所以咧就係我點解會咁希望能夠啲鼓勵啲能夠說服到嗰啲 OL 姐姐去花啲時間去研究呢度，佢自己知道之後咧學識咗之後啊，係一世係永遠免費隨時隨地可以起卦，解決好多嘅問題嚇。咁就唔係咁簡單，好似我頭先亦都講過，嗱我啲作品升值我已經講咗啦，不過就係驚嗰個畫面唔清嘅，而家我又再講俾你聽。唔好意思，嗱我嗰個綠牛尖咧，香港賣96蚊，但係嗰個網上大陸賣175蚊。呢個綠牛尖炒股嘅，我賣168蚊，大陸嗰個網上已經賣178蚊。嗱，呢2本就係啦。我係用真金白銀去炒股。好簡單。炒股票係有炒股票嘅朋友都可以知道啦。我轉一個彎先啊。高錕大師，我哋知道啊，發明光纖嗰個啊，佢未有光纖之前咧，我哋係用金屬線、銅線啊嚟咁導電嘅傳播信息嘅。咁啊高錕教授咧，佢就用 silicon 用砂值啊 silicon， 咁根本係2個唔同嘅天南地北嘢嚟嘅，但係佢能夠睇得到呢個咁嘢，所以對嗰啲人未跟得到貼嘅，梗係或者呢樣咁吹咩水啊，天馬行空。係嘛？但係佢唔明白，就好似我呢個股票咁樣講法。我搞呢個系統，好多人因為我唔係我冇親戚朋友，我屋企亦都唔係搞呢啲咩。但係機緣巧合時即係嗰個緣分成熟，我係搞書畫，搞幾十年書畫，咁你有咩辦法啫？突然間嗰個機會就嚟嚇，咁所以我自己創一套呢個當時數字起卦法，全國首創係我嘅。咁如果唔相信啲朋友咪話，輪都未輪到你啦！中國都唔知幾多名家大師係嘛？咁多年來千百年來幾時輪到你啊？咁樣，但係好彩有女祖先師係神仙，佢支持我。咁樣好似嗱呢位朋友同埋個書展嗰位朋友同埋大陸朋友，佢哋識欣賞我，咁啊買晒5本書。好啦，講起炒股票呢度咁講法咧，就係話。如果係炒股票嗰啲朋友可以知道咧，就係話西方嘅咩 RSI、MACD 啊、平均線啊，又話咩波浪理論啊、阿支阿佐嗰啲咁樣 ，OK 冇問題。佢能夠企立響江湖，當然人哋有人哋嘅長處，但係佢哋嗰個地方咧就一定要有數據，冇咗數據就唔掂。但係我哋呢個綠牛尖係講神仙，神仙根本就唔需要數據。我呢啲未開市之前，我尖嗰個卦已經知道嗰個股票個走勢係升同埋跌啦嚇。但係問題咧就係話，係咪咁樣咪實發達？咁又未必喎。因為點解股票咧就係 polynodal 係多峰嘅，一日咧可以上上落落，上上落落。咁樣你自己捕捉唔到咧，嗰個時間咧就唔能夠賴嗰個股票。嗰個股票嗰個卦象，嗰個卦象講俾你聽係某一個時空，你識化解，自己識掌握，即係好似股票嘅術語講，你識上車識落車。但係問題咧就係話呢個綠牛尖炒股咧，就完全好似高錕教授咁樣，係用砂去導電 silicon 去做咗個 fiber optic 光纖嚇，咁樣就革命咗啦。咁樣我呢個咧就係綠牛尖炒股。如果你相信嘅話，佢係 non-data mining，佢係唔需要數據，未開市之前我已經起咗價，我就知道嗰隻股票上同埋落，同埋佢走勢係點樣。
咁樣問題即係如果你唔相信嘅，你自己嗰個放唔低你哋嗰個思想默地為牢嘅，呢啲就冇得好講㗎啦嚇。即係好似我當時數字起卦法咁樣，我頭先所講，中國幾千年來都係用呢個古筮法。後來嗰個鬼谷子戰國時代嗰個鬼谷子就發明咗呢個搖錢法，咁一路用到而家。咁幾時先輪到你嘅周某人搞出呢個乜所謂咩當時數字起卦法啦？係咪？但係問題即係話我有咁嘅機緣，我有咁嘅靈感，咁去創，又行得到通。咁好彩咧，就係有呂祖先師，佢係神仙，佢係支持我，咁樣我當然好滿意啦，係咪？我又唔係有咩名門大派，又唔係名家咁樣，咁講嘅冇人識㗎。但係事實就係事實。嗱，我知美國大選，知美國嗰個國際大事，英國脫歐呢啲咁嘅大事，德國之役撞飛機都係零準。咁所以咧呢個我去問第二集嗰陣時候，我咪講話我一刀切，我頭腦簡單，我就直接叩問呂祖先師。我話我哋凡人占卦零準，係咪有神靈主理㗎？講呂祖先師佢都白字黑字，即係個基文都講話：焉得無天地三才，主其事哉故也。咁所以咧，即係第一，如果你唔相信有神靈嘅，講極都講到口水乾都冇用。咁第二咧就係話，如果你相信有神靈嘅，又相信呂祖先師嘅，咁樣咧呢句説話咧就非同小可啦。咁所以咧，為咗大家啊，特別係嗰啲有興趣想認識又冇帶，有啲咧就係想學有啲係行家資深嘅，但係嗰個心胸學習冇心胸好寬闊好虛懷，好客觀，冇戴太陽眼鏡嘅話，如你接觸我呢個系統之後，你就會發覺到我呢個系統同你哋傳統嘅文王卦或者一般嘅嘢學老人嗰啲系統咧，好多地方唔同。我會逐步按部就班咁樣講入去，為咗嗰個方便嗰啲讀者即係完全自學嗰啲初學自學嗰啲人咧，我會按部就班咁講入去。嗱咁所以咧，我就俾呢個真憑實據你睇啦。嗱，嗰頭先第二集嗰個讀者話佢占嘅零準啦，咁樣呢個係佢8月20幾號嗰陣時候，佢仲要買我啲書。今次仲要買2本呢個《哲學六牛占》，《哲學六牛占》係600幾頁㗎，佢自己講嘅白紙黑字睇見，大家睇見，佢都翻到爛晒，所以佢幾勤奮咧嚇，呢個就唔係講笑嘅。OK， 咁樣好啦，我而家又俾大家睇下另外一 part 啦。另外一 part 咧就係呢一 part 咧就係我嗰本書未出，咁樣我而家就利用咗呢個YouTube 呢個平台，咁介紹下我自己，咁樣因為喺呢度咧就有佢嘅方便。嗱，而家我咧就定鏡，咁樣讀，大家咧就自己可以慢慢睇下。OK， 嗱，咁樣對呢個六牛我嘅系統咧就會多點嘅認識。嗱。咁樣咧就而家我又再俾大家睇下呢 part 咧，就係話嗱，我呢本就係六牛占嗰本書啊，炒股票呢本書都500幾頁，540頁。呢個哲學六牛占咧，我畫公仔畫出腸。嗱，嗰啲香蕉咧就係嗱，我點解用嗰個香蕉做封面咧？嗱，呢招係我屋企嘅，即係話嗰啲人口聲聲講咩科學啊，講邏輯，即係講得難聽啲，你識得幾多啊？我哋咁嘅凡人孔子《論語》嗰度啊，嗰個樊遲問佢嗰個龍同埋圃啊，孔子一句都係話：吾不如老龍，吾不如老圃。你唔係嗰飯就唔係嗰飯㗎啦，識咁多就識咁多呢啲我就會深入去講。點解我會用我屋企呢個香蕉嚟做封面咧？咁樣會有原因嘅，因為如果我哋喺超市買嗰啲香蕉咧，哇，一抽黃層層，全部一齊熟晒，係咪擺到滿晒？但係喺大自然裏邊咧，香蕉唔係咁樣熟法㗎。你睇下嗱，我呢就大自然嘅，我就係冇農藥、冇化學劑去催熟佢。OK， 佢係個香蕉係由中間咁嗰度熟幾條，咁慢慢又唔係頭又唔係尾咁樣熟㗎。所以嗰啲人話口口聲聲講邏輯、講科學嗰啲係自欺欺人嚟嘅啫。Right？ 邏輯
有邏輯嘅局限性，科學有科學嘅局限性，自己亦都有自己嘅局限性，自己識得幾多？唔識嘅只係執人口水尾啫嘛。咁人哋講嗰啲超乎你想象，英文講就 beyond your imagination 嗰啲，你唔接受係你自己閉鄉啫，與人何由啫？好似講我而家我用呢個當時數字起卦法，我慢慢會深入去同你哋研究下。我用一條動爻又點啫？我咩樣點？咁有啲作家名作家話一條動爻又唔掂，咁我又掂咁起碼呂祖先師都認同我呢個方法。應承一家之見，咁你唔接受，咁我都無話可説咯。嗱，咁樣呢個咧就係六爻尖測尾嗰度咧，呢隻係我嗰隻狗同阿龍大哥同埋小龍女 ，OK。嗱，呢個就係我嘅書法，我係搞書畫嘅，即係我個興趣係搞書畫嘅。咁所以我呢幾個字咧，我自己好滿意。咁樣我揾嚟做咗封面，嗱，呢個就係阿龍大哥同埋小龍女 ，OK， 阿龍大哥，嗱，咁樣我就用咗佢嚟做封面。嗱，呢本書咧就係六爻尖測尾講嗰陣時咧就我覺得六爻咁有興趣又咁有實用價值，咁樣我就將嗰個趣味性嗰 part 咧就攞咗出嚟先，咁你希望能夠幫咗其他啲人。即係有興趣學嗰啲，嗱，占股票、占屋企風水一樣掂㗎。我哋就一路咁樣出嚟。巴西奪冠、意大利險勝、洲際杯、百事占㗎六爻尖。咁仲有一個好處嘅地方咧，嗱呢度咧我睇下先嚇。哦，係啊，我個封面咪話。點會俾嗰啲敗類玩弄在手啊 ？OK， 嗱，如果係閣下有研究呢個紫微斗數嘅話，就應該聽過，逢係應該研究紫微斗數嘅朋友咧，應該聽過紫微樣呢位大師㗎啦。個紫微樣喺個紫微經嗰度白紙黑字講到明，佢話紫微斗數咧好多嘢可以算得好準，但係對突發性咧嘅事情咧係無能為力咁樣呢個咧就係正係六爻尖嗰個強項。任何突發事情即刻起個卦就掂即係你深信神明嗰個話好似早嗰個年代咪話你嗰個香港大學嗰個校務會主席嗰個李國章咁咪講一大輪乜咁，我馬上起一個卦 ，OK， 佢可以攞到嗰個職位。嗱，將來我本書會講呢啲咁嘅嘢咁所以咧，而家我有白紙黑字咧，就俾大家欣賞啦。你信唔信就你嘅事啦。嗱，好似我頭先所講嘅呢個呂祖先師賜俾我嗰首詩，嗱，你而家睇下嗰個基文，再睇多次本仙以上師和君本來之師矣。第一，呢個係白紙黑字，係本神仙去和我 ，OK。咁第二咧，呢個唔係牛頭上國信長嘅陳大文 ，OK 咁呢個寫詩，如果係冇咁上下水平嘅，佢都唔睬你啦，係嘛？詩有嗱，我都話啦，如有小師未識先師會否苦韻賜禍 ，OK。雖然我係打油詩啫，咁我都基本合乎詩格啊 ，right？ 咁所以嗱，呢啲咁樣嘅白紙黑字咧，你唔相信有神明咧，咁我就無話可説啦。OK， 咁我而家咧就將呢啲資料咧就再逐步去整理俾大家欣賞咁由深入淺出。嗱呢個咧就係頭先我嗰個烏龜嗰度嘅，就係因為今朝嗰個可能係拍得唔好咁好啊，而家我啊再拍多一次俾大家欣賞下啫嘛，冇嘢嘅。嗱呢個就係嗰個烏龜，即係我今第二集講嗰個放生嗰個杭州空運嚟香港嘅野生草龜。嗱呢兩個就係放生咗。嗱呢個咧就係我話佢好開心我揾嚟做我嗰個電腦嘅封面。嗱呢個就係我個電郵地址，邊位朋友需要嘅唔好客氣。
send 個電郵俾我，我即刻訂俾你。OK， 嗱咁所以咧就係話我嗰個系統就係即係我唔敢老鼠跌落天平自大狂，我唔係咁意思嚇，即係有同呢個同呢個高坤教授嗰個係有類似嘅地方，呢個係劃時代性，係首創嚇。咁所以如果你話用傳統角度咁去睇，自己放唔得低，從佛教個角度嚟咁講，我執即係自己係堅持執着嘅話咧，放唔低個思想咧，就呢個就係與人無尤啦。個地球會繼續去轉嚇。咁所以我呢套系統咧，對好多人嚟講，even 係嗰啲係資深嗰啲文王卦嗰啲亦有。當我講到學術 part， 即係一路喺度講到深入嗰啲學術分享嗰度咧，好可能有啲地方佢哋都會刮目相看、肅然起敬㗎。咁樣呢個咧就我會通過呢個平台咧，就主要咧就係先鼓勵有興趣接觸認識綠牛尖嗰啲嚇，同埋特別係有興趣自學嗰啲，我會希望佢哋能夠有時間花向呢度，咁樣就。我會盡我能力幫助佢哋少走冤枉路，早日能夠掌握得到呢個綠牛尖嘅技術。咁大家都知道㗎啦，呢個就係公開啲秘密啦。逢係術數咧，都係易學難精。咁樣自己個水平去到邊度咧？呢個就無從考究嘅。即係好似我上一集講嗰個先生響書展問我幾時見效啊，諸如此類啲。咁我就當時好婉轉同佢講，我就話呢個咧就睇好簡單啫，你投放個時間多少啊？即係好似我頭先俾大家睇嗰兩個第二集同埋第三集嗰個朋友，將我呢本608頁嗰個《自學綠牛尖》本書，佢自己講啊，幾乎都翻到爛啊！所以今次咧特別同我買多2本啊！嗱，我再俾大家睇多次，我冇呃你嘅。得，自學綠牛尖佢買多2本啊！因為我第一次賣1本俾佢嗰陣時候，嗰本佢話佢都幾乎翻到爛晒，所以人哋個投入程度邊度啊？咁咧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話術數嗰啲咧就係冇得傾㗎啦嚇，係講個悟性係，雖然係話講得好難聽你嗰個有冇慧根？你悟性高嘅咪掌握快啲咯，你悟性低嘅咪掌握慢啲咯，就係咁樣。咁而家我講嚟講去咧，就係話我呢套綠牛尖呢套我自己研發呢個自學綠牛尖，係用當時數字起卦法同埋呢個太極拆卦法咧，對啲初學者非常係友善嘅 user friendly 嘅嚇。傳統嗰啲，如果係睇開易卜綠牛嗰個野學老人嘅增山卜易嗰啲咧，好多點解我叫呢個書展嗰個朋友同埋呢個朋友，特別係呢個話同我琴晚 send 個 email 俾我，佢就年輕，佢又好客氣，佢亦都對我尊重，佢聽我講，我話你睇我啲書啦。因為你睇野學老人咧，野學老人嗰啲好多佢所講嗰啲咁嘅嘢咧，喺我呢個系統係唔存在，我已經淘汰咗佢㗎啦。咁我又唔能夠，我冇咁多時間講佢聽，邊一 part 係我淘汰咗，邊一 part 又未淘汰，我冇咁多時間，因為我仲要寫書，我都寫10幾本，仲有幾本未出版，所以我就唯有係咁樣提議佢，我話你如果既然你對我呢個系統有興趣咧，你就先研究我呢個系統先啦，就掛你嗰部分咧。就係冇變嘅，金生水就金生水，火克土火克金就係火克金，呢啲就冇變嘅。但係其中有好多細膩嗰啲地方咧，野學老人嗰啲咧就係對我嚟講係浪費係廢物嚟嘅，完全係廢咗佢武功，唔需要嘅嚇。咁所以我就因為佢亦都年輕，時間亦都係做工唔係咁方便，所以我就提議我話：如果你唔介意咧，你就先睇我呢度嘅系統做主。野學老人嗰啲有機會你先慢慢睇，因為點解我都講咗幾次㗎啦？就係如果係用呂祖先師講嗰個少將厭而涼，少將厭而涼，你用呂祖先師嘅起卦係點支香心成土，而係用我呢個當時數字起卦法咁講法，所得嘅卦象一般嚟講咧，已經係少將厭而涼。厭就係咩咧？大家都係靈驗。你唔用我呢個系統去街揾阿陳大文或者林亞珍去卜卦咁樣，都係靈驗。但係個涼咧，優良咧就差好遠啦。我呢啲咧就個數像
簡而清，冇嗰啲含糊嘅地方嚇。咁樣嚟講法咧，就呢個大家慢慢深入去接觸，我就會明白。特別係我希望有啲資深嗰啲譯友咧，咁樣將來如果佢係話唔戴有色眼鏡去接觸我呢個系統，然後佢就比較下呢個系統同佢熟習嘅文王卦或者咩嗰啲有咩唔同咧，我相信佢會睇到好多嘅分別嘅地方喺度。咁啊，多謝大家先。我就主要都講嚟講去嗰句就係話係呢個我個人咧非常非常之得益大，非常之開心，好滿意嚇。咁樣又得到女祖先師咁樣嘅鼓勵，咁樣我好講唔好聽，即係帶唔到落去嘅。咁我點解唔公開俾所有啲有緣人有興趣學嗰啲咁嘅啫？所以我會繼續去寫書，好似嗰個讀者佢話叫我寫多啲卦例書嗰啲，我已經寫咗啦，只不過未出版㗎咋。嚇，咁你可以睇到用我個系統嗰啲卦例係點樣拆卦法嚇，咁樣就希望我呢亦都係拋磚引玉，希望能夠有其他啲高人將佢自己嘅更加高妙嗰啲心得攞出嚟俾大家分享，大家享用嚇。多謝大家，特別係仲係呢個係象牙塔裏邊嗰啲大學教授啊嗰啲咁嘅嘢朋友咧，如果佢係話對呢個譯卜係冇偏見，係肯有種虛懷客觀嘅話咧，佢睇下我呢套系統咧，佢就會知道佢哋教緊嗰啲咧好多嘢已經 out 咗啦。因為點解咧？佢哋教嗰個古筮法咧，古筮法咧係靠卦辭爻辭去解卦。我呢啲咧卦辭爻辭，如果大家有睇過個易經嘅話，讀我都未得讀掂，我都讀唔掂啊！嗰啲數字我都讀唔掂，嗰啲古文查字典都唔知點解。我哋呢個六爻系統，自從呢個經過經房立甲之後咧，就亦都經過咁多代嗰啲大師高人咧，一路咁樣去完善佢之後咧，就已經有明確嘅卦理，大家可以依據。好似個代數 x 加 y 平方就 x 加 y 平方嚇。咁樣而家我呢度咧又係另外一個進步啦，我可以講話與時並進，再進一步簡化，將好多不必要嘢篩選咗去，但係唔影響嗰個爻象嘅信息，反而仲會使到佢更加清晰聚焦添。呢啲咧我會逐步會攞出嚟同大家分享嘅。咁希望嗰啲有緣嗰啲朋友，特別係話嗰啲 OL 姐姐，無論係占男朋友啊，占其他嗰啲風水啊、家居風水啊、自己身體健康啊諸如此類啲，好多嘢佢都係可以講係百事占。Sky is the limit， 英文係講話 Sky is limit。我哋中文叫百事占，英文叫Sky is the limit。咁橫掂講到呢度咧，我就順口提多一句。一般傳統都係用個占卜，以為係妻財子祿嘅啫。但係我喺學術上研究咧，我將佢已經係推咗去另外一組層次㗎啦。古人冇嘅嗱，炒股票冇啦，六牛占嘢學老人冇炒股票啦。咁樣我啲炒股票呢本係應該係全港唯一一本用六牛占炒股票嘅。寫咗540頁，咁啊我用真金白銀去炒，好啦。咁樣搞科研嗰啲朋友咧，搞數學嗰啲嗰度咧，我亦都向嗰方摸索，響另外幾個 link 嗰度咧我都講過，不過橫掂講開我再提一提。集論 set theory， 我證明六爻占同呢個 set theory 係行得通，係可以有應用得到。再加上嗰個統計學裏邊嗰個優選法。Optimize method 亦都通，六爻占通，再加上搞科研嗰啲咧係篩選要微調 fine tuning 亦都通嚇，咁樣所以我呢啲已經係將六爻占從呢個妻財子祿呢個度啊推出去新嘅境界。我頭先所講過 fine tuning 啊 set theory 啊呢個optimize method 啲，我全部有真實嘅卦例去 support 我嗰個講法嘅。咁呢個咧就我就逐步咁樣通過呢個平台同大家分享我嗰個經驗嚇。咁只要初學嗰啲朋友咧，如果佢肯學嘅，肯花啲時間去接觸，因為點解咧？通常學術數咧就係一般都係鋪天蓋地咁嗰啲嘅專有名詞咧，搞到你頭都大。OK，咁啊另外一樣咧就係話
你如果唔係話急住速成嘅話咧，咁就冇壓力，因為點解？每逢術數都係易學難精，咁啊再加上你自己有冇好似我頭先嗰位讀者咁樣，我呢本書買咗冇幾耐啫，600幾頁，佢話翻到爛啊，所以再同我買多2本啊，自學六牛尖 ，OK， 所以咧人哋咁嘅時間投入去，咁樣呢個再加上最終嘅決策嗰個關鍵問題咧，就係嗰個悟性嘅問題啦，嚇。咁但係呢個咧，我將悟性嗰 part 咧已經減到最低，係盡可能係畫公仔畫出腸，解卦亦都係，再加上我頭先講過，如果用呂祖先師嗰套方法，加埋我呢套方法，咁樣起卦解卦咧，就慳翻咗好多好多不必要嘅冤枉路㗎。咁啊，祝呢個有緣嗰啲讀者，相信我啲有緣啲讀者能夠所謂千里之行，始於足下，行出第一步。行出第一步之後咧，就自己量力而為，按部就班。睇下時間各方面點樣投入去，慢慢享受。就唔好俾自己有壓力。我會逐步通過呢個平台咧，就由淺至深去講俾大家欣賞嘅。多謝大家。